盡在一時退了速像風，一束權利即失重地震天動，舉起手享受勝利置身半空，風光數秒鐘，下千載苦功，run fight，一擊即中，痛不是痛，Won't we fight，有人在進攻，越練越勇，熱血有氣盛與衝動，又是命中，心中的火焰更閃動，越負越重，汗血裏在乎我的夢，不息自信，擊出一片天空。冇錯，我聽日係要結婚，所以我淨係想任性多一次，我淨係想見拾得最後一次。叫佢唔好嫁，同我喺埋一齊，唔好傻啦！我做咁多嘢，無非都想佢哋喺埋一齊。點解我要愛一個唔愛自己嘅人？11佢講大話，佢其實好中意你㗎，你結婚佢好難過㗎。對唔住啊！你要咁傻，點解要咁戇居？點解你要呃我啊？你知唔知我好心痛？我以為咁樣處理嘅係最好㗎啦。錯，你錯得好緊要，但係唔緊要，我哋已經可以喺埋一齊，唔好再離開我，唔好再離開我。我哋去邊啊？返屋企攞 passport，我哋離開香港。唔該，我想要2張最快起飛嘅機票，去邊度咩價錢都唔緊要。OK， 最快係5個鐘頭之後去新加坡 ，OK？ 就咁啦。仲有5個鐘頭先起飛，休息一陣，好快就上機啦。日用品可以去到先買啊，不過我哋應該 book 定酒店啊，住喺聖淘沙好冇啊？啊，我哋仲要 book 定車添啊，因為我哋去到應該會好攰啊。去到咧就有架車送我哋去酒店，然之後休息一陣，跟住我就帶你去食海南雞飯。跟住我哋可以去加拿大探吉仔，再去埋美國。咁之後咧？之後嘅嘢之後先算啦。再之後咧？做咩啊？你唔想同我走啊？係你唔可以同我走。做咩事啫？我哋之前已經嘥咗好多時間啦，你仲有啲咩要顧慮啊？咁咩會？佢而家仲好開心咁，等緊聽日同你結婚，計劃緊你哋嘅將來。我頭先真係有諗過，乜都唔理，同你走嘅。老雞過咗加拿大，我條馬甩佬，人有老錢有老，同你一齊賺得啦。但係你咧？我哋喺埋一齊開心就得啦，我哋一定會好幸福㗎。唔會幸福嘅，我哋之間仲有一位。我哋喺埋一齊就永遠對佢唔住，佢冇做錯，唔應該成為犧牲品。點解你要喺呢個時候先咁理智啊？做人唔係應該可以自私啲嘅咩？因為我哋仲有良心，因為你都唔忍心傷害佢，係咪啊？
梁恩華，而家咁多親友面前，我問你，你是否願意娶齊柏輝為你嘅合法妻子？我願意。齊柏輝，你是否願意嫁梁恩華為你嘅合法丈夫？我願意。兩位，我哋已經有咗裁決㗎啦，仲有冇嘢補充？我哋冇問題。各位，畢嘉誠喺台上面打人係唔啱，冇得抵賴。但我想大家唔好忽略一點，係雷競蓄意挑釁在先，而當時佢處於下風，佢動機好有問題，咁樣根本唔係堂堂正正嘅比試。你提出嘅，我哋已經考慮咗。雷競挑釁在先係冇體育精神。而畢嘉誠打人亦都係好錯，所以體育會一致通過我嘅提議，重罰兩位拳手停賽1年。1年？你冇嘢係嘛？喐兩下手就判1年？你咪公家事！你冷靜啲，控制你自己嘅情緒。冷靜啲先啦。大家唔好意思啊，佢一時衝動嘅啫，又道咗歉咯，有冇彎轉呢？將佢停賽1年對佢影響好大。呢個係最後裁決，冇得上訴。兩位喺呢1年裏邊係禁止參加香港任何嘅拳賽，而你哋喺海外嘅比賽，我哋亦都唔會承認。高慧婷，你公報私仇，你好嘢！我冇公報私仇，我罰你1年一勁都係，我唔覺得有問題。因為你驚人講，所以就揾雷競戰師弟。你罰我停賽1年，擺明就係要我接埋。你再係咁，你唔好再打拳。你唔妥嘅就隻手唔好扮晒優手俾你。隻手啊！打我先解底。停賽1年都唔夠，仲想返埋交啊？你睇到㗎啦，我罰佢1年已經係輕。我同你講，佢冇腦嘅，遲早出事嘅，你要睇實佢。佢咁樣點打拳？唔好意思。唔好意思，條契弟擺明懟我啊！夠啦！佢講得冇錯㗎，停你賽係啱嘅。你講咩啊？連你都咁講，你都控制唔到自己嘅情緒。好啊，咁樣你唔好打拳啦。你淨係識話人，你有冇檢討過自己啊？今時今日都唔知自己坐喺邊嘅。我咪錯在有一個唔撐我嘅師傅咯。我唔似得你啊，咩都估聲吞落肚，俾人屈到坐監啊，都仲話咩唔好意思，我唔得咯。喂，波波，做咩啊嚇？我咪話等我翻嚟先砌咯，起身先。誒，坐喺度啊，等我嚟，等我嚟。誒，你等陣啦，波波睇緊個說明書啊。係啊，老公你等睇埋先啦。佢啲筍口咧好易錯㗎。點會錯啫？自己都識砌啦。誒嗱，你睇下你啊，又衰衝動，做乜嘢嘢都係咁嘅，唔怪之俾人罰啦。你講咩啊，媽子？你哋知道晒？大嚿佢同我哋講咗啦。呢啲咪叫醜事傳千里咯。喂，有咩咁醜啊？依家我老婆俾人侮辱，俾人唱啊！侮辱我老婆，有如掘我祖宗3份，我冇錯，係錯都係嗰啲人錯啫。阿啲啊，啲。係，你咁早起身做咩啫？你唔瞓晏啲，你操身大細㗎。你坐低先，坐低先睇住先。幫下手嘛。鋪頭啊，有我喺度咪得咯。係啦係啦。喂，快啲出嚟幫手，唔該。嚟啊嚟啊！嗱，坐喺度唔好喐啊！唉，死啊！
點解跌晒豆腐㗎？酒樓啲人就係攞豆腐啦，點算啊？咁雪櫃入面仲有冇啊？梗係冇啦。超哥啊，去隔離豆腐鋪買嗰啲豆腐，俾咗人先啦。係。娟姐，今日唔好煎豆腐啦，養多啲豆泡，同埋咧快啲煲熱水啊，浸嗰啲黃豆佢啊。好。喂，望咩啊？幫手清理現場啊！你好型啊！你真係唔同咗，成個老闆娘咁款咁老定嘅。老爺奶奶教落㗎，每樽豆腐都係心機錢，最緊要係耐性，發晒敏陣，行路只會打倒褪嘅咋。你睇下，而家打爛晒啲豆腐啦，到頭來咪自作自受咯，明唔明啊？明啦，講到咁白仲唔明咩？我忍到嗰啖氣，贏嗰個就係我啊嘛！啊，波波嚇，你真係大個女啊！我自作自受自作業，我自己會搞翻掂噶啦。誒，坐低先，坐低先。我幫你手啦。死啦！你睇住啊！點啊？呢排公公身體好嘛？哦，嚇？我唔係食緊即食麵，我煮咗飯嘅，而家食緊啫嘛。我唔講住啊，打翻俾你啊。拜拜。誒，做咩食埋呢啲咁嘅垃圾嘢啊？關你咩事啫？你同你好翻啦咩？我今日喺鋪頭度啊，掹掹整整咁打死咗幾班豆腐。搞到我幾乎冇豆腐交俾人啊！又關我咩事啊？你鬧得我啱㗎，係我錯。我要撳一撳自己啲臭脾氣，我要控制到自己個腦，先至有機會控制到自己隻手啊嘛！你係糟光喎！我唔係講笑㗎，我真係好想繼續打拳，我真係好想做到拳王啊！其實咧，停賽1年都未嘗唔係一件好事嘅。咁一年咪專心啲練咯，我會陪你嘅。哇，好啊好啊！嗱，都講明先啊，你唔好再夾我啊！我老人家唔夾得㗎。得啦得啦，唔好再單單打打啦，請佢食活蝦刺身啦。你請得起，我就食得落。喂，不過你啊要記住先喎，我啊近排手緊，你等我攞完金腰帶先請翻你嘛。你試下唔請啦，我唱足你1年啊！好，我請。咁咪差唔多。你嚟做乜啊？我哋分咗手啦。我個驚喜俾你睇，你睇，呢架車啊，係我哋騰龍嘅專車嚟㗎。我喺度諗咧，以前班師兄弟去比賽嗰陣要搭小包，幾 cheap 啊！而家有呢個專車，我可以車佢哋去比賽，威唔威啊？對唔住啊，我趕時間。等，你要去邊度啫？我車你去咪得咯，唔使搭地鐵咁辛苦。啊，嚟睇，所有嘢都冚唪唥印好晒啦。我用咗咧紅色嚟做個底色，係咪好搶眼咧？點啊？見到個比賽係咪好期待咧？啊，我今日咧打個電話俾阿撳釘娘，佢話俾我聽啊，嗰啲飛咧去得好快啊，全靠我咋。我印咗好多 poster， 周圍咁樣派，周圍咁樣貼啊！點啊？我做得咁好，係咪好開心咧？揸住，我幫你影張相。等。喂，哦，係嚴經理，係我係，好，得冇問題。我而家即刻過嚟，好，唔該晒。我咧要去銀行嗰度啊，你同我一齊去啊！嚟上車，上車。朱生，唔好意思啊，頭先忙中有錯，簽漏咗個名，你簽翻。唔緊要，我橫掂都喺附近啫。坐啊。係啦，朱生喺呢度簽翻個名得㗎。好。
該朱生，你等我一陣，我搞埋啲手續咧，你可以走嘅。好。你頭先簽咩啊？嚇！啲樓宇按揭申請表嚟嘅，我將間拳館按咗啦。你按咗騰龍？搞比賽要用錢噶嘛，其實我按咗嗰間拳館，嗰啲錢要嚟周轉好正常嘅啫嘛。遲啲咧個比賽完咗之後賺到錢啦，啲錢還翻俾銀行，咪贖翻個單位咧。唔得，我要翻去同佢哋講。唔需要同佢哋講㗎，我啊一路以嚟做緊嗰啲嘢，佢哋全部都已經知道㗎啦。佢哋啲眼光好淺嘅啫，淨係識得打拳一樣嘢。嗱，我唔同，我而家做緊嘅係幫緊拳館增加曝光率，將來咧出咗名啦，有錢啦，佢哋啊會多謝我㗎。喂，大家講過嚟啊！阿丁係想同大家講喎。冇嘢講，冇嘢講，冇嘢，冇嘢，冇事，冇事。阿丁啊，我真係對你個好失望。你點解咁蠢？講極都唔明㗎。嗱，得啦得啦，有啲咩嘢我自己同佢哋講。喂，細張，你同阿丁發生咩事啊？唉，小事啫嘛，係阿丁佢小題大做。我按咗騰龍攞啲錢出嚟搞個慈善賽。咩話？唔係啊嘛？咁呢個係小事啊？我唔覺得件事有幾嚴重喎。細長，你一早成日實指話像拳賽唔使攞錢出嚟搞㗎喎。我都話咗冇咁大隻蛤乸隨街跳㗎啦。係啊，係冇咁大隻蛤乸隨街跳㗎。當初我話唔使攞錢出嚟嘅時候，你一個二個冇出聲啊。而家我話按咗騰龍攞啲錢出嚟搞個賽事，你喺度幾拮拮？我而家墊住出嚟先啫嘛。呢個世界冇免費午餐㗎，揾拳手 book 場地搞宣傳唔使錢啊！而家攞住幾廿萬出嚟，搞完個賽事咪硬夠收翻錢咯。到時唔好話呢一度啊，騰龍擴展到中環都仲得。嗱，細長，你未得大家同意就按咗拳館，咁樣叫做虧空公本。我哋講嘢小心啲啊！師傅交呢間拳館俾我打你啊，即係信我。就算你一個二個唔同意都好，只要我同意一樣可以搞。夠啦！你唔好再話你當真，你得唔得啊？師傅俾間拳館你睇住你就心紅，係都要搞埋啲無謂嘢啊！我而家搞咩無謂嘢啊？我做咁多都係為拳館好，我啲咩做得唔啱你講？你拍廣告用咗10幾萬，搞咩慈善賽又用咗幾十萬，騰龍啲錢俾你揈晒落嚟攞威啦！再咁搞拳館冧㗎啦！嗱，你講嘢小心啲啊！你係講到好似我吞晒嗰啲錢咁啊！我搞慈善賽係幫騰龍提高個知名度，個賽事搞得好，你哋都有着數㗎咋？係咯，你細搶哥中意講乜嘢就講乜嘢啦！我話俾你知啊！騰龍有咩閃失嘅，我哋唔會放過你㗎！啊，好啦，冷靜啲，諗下咩方法解決仲好啦。係咯，而家啲海報亦印晒啦，上面有騰龍個名㗎，所以慈善賽點都要搞落去。由我搞個慈善賽開始，揾拳手 book 場地搞宣傳，我搏咁盡為乜嘢？都係為咗你哋咋。一個個唔支持不特止，仲有盆冷水潑埋嚟。你哋唔幫手，我唔會逼你哋。喂，你搞清楚喎，唔係我哋唔幫手，係你乜都唔同我哋講啫，你唔好打橫嚟。好，我而家就話俾你知。班拳手今晚落機準備聽日記者招待會，你一個二個唔想搞嘅，取消佢啦！細長，你而家咁即係講負氣説話啫，咁騰龍走啦，咪當個水！你師叔唔好勞氣，咁細搶都係為咗間館啫。嗱，聽日就記者招待會，唔想撐拳館嘅唔好嚟，唔好勉強。好啊，唔嚟咪唔嚟。好啊，唔好嚟啊！誒，大家齊上齊落，總之咧，我哋聽日準時去撐場。好啦，唔好嘈啦，唔好嘈啦，嚟去練嘢，練嘢，嚟。嗱，我同佢哋講咗啦，佢哋聽完之後都服晒我，咁即係證明我係啱㗎啦。嗱，咁你仲嬲咩啫？佢哋唔係甘心㗎，冇得揀就唔係服你啊！好，就算佢哋係唔服我，其實冇所謂㗎喎。將來咧，佢哋一定會明白㗎。其實我同佢哋自己人嚟嘅啫嘛。平時相處咪互相包容、互相忍讓咯。嗱，好似你咁樣，你頭先嗰啲態度，我都冇嬲到你，我啊咪原諒你，係咪？嚟啦，唔好。我哋分咗手㗎啦。你嗰日啊，發晒脾氣，好嬲咁樣，你話要分手嘛？啊嗱，
溝通係好緊要嘅。兩個人嗌交有乜所謂啫？兩個人如果係唔嗌交嘅，嗱，你同我大家諗啲咩都唔知道。嗱，好似你咁，你好中意打拳啊嘛，咁我咪俾你去咯。但係當興趣好啦，唔好當真啊！我唔送你翻屋企啦，但係你要記住啊，今晚咧做 facial 同埋早啲瞓覺，因為聽日咧化翻個靚妝，你係我女人嚟㗎。聽日咧有好多記者，有好多人佢哋會影相，知唔知道啊？嗯，好啦。細昌哥，啲客人同埋記者到齊，個記者會可以開始啦。記唔記得阿丁啊？我 send 個記者 SMS 俾佢都冇覆啊。我哋騰龍舉辦今次嘅慈善賽，亦都只不過係頭炮。喺嚟緊嘅將來，我哋會籌辦世界泰拳聯賽。佢真係越講越誇張，佢真係燒壞咗。拳手嚟參加比賽，藉此推廣我哋香港嘅泰拳活動。而家有請我哋騰龍拳館嘅拳手，同埋世界各地嘅拳王，我哋一齊影張大合照。梁哥，過嚟影翻張相，一齊。唔好啦，你先係老細，點敢搶你風頭啊？阿丁佢睇到啲相，一定好開心。丁，喂，做咩？你搬工你唔話俾我知啊？喂，咁佢唔中意住喺嗰度，我呢度有間房吉出嚟，咪租俾佢咯。細腸唔夾咪分開下咯，冷靜下都好㗎。咩冷靜啊？嚇！你唔教人打啫，莫教人分妻啊！你同阿丁講過啲乜嘢？點解要拆晒我哋？我哋分咗手㗎啦。冇啊！我同你冇分手啊！誒，走啦！喂，做咩事啊？喂，你夠啦！老豆唔肯你搞咁多嘢，你按咗層樓，我冇同你計過。丁丁係我師母，你唔好搞佢啊！波波啊！你聽埋佢兩個喺度梳擺啊！得，我話晒俾老豆聽㗎啦。我哋覺得師傅有權知道嘅，即係你講㗎啦。唐十一，我一直以為你係為我好，你為拳館好，原來你處心積慮你過我一棟啊！你真係好嘢，波波呢度有兩面三刀㗎。喺啲師弟面前幫我講好説話，喺背後又插我一刀。而家喺你面前係講是講非，你告咗佢老師傅嗰度啊嘛？得嗱，唐十一呢單嘢就算我唔同你計，阿丁係我女朋友嚟㗎，你拆散我同佢，你有咩居心啊？你講咩拆散？我真係好後悔當初逼你翻去騰龍。做人要飲水思源啊！我而家做錯啲咩先？你想打騰龍主意，你想打阿丁主意，由你第一日教佢打拳開始，我就應該知道。你仲揾埋呢條友嚟反我？喂，你今日講唔講手㗎？喐手先上腦啊！我同阿丁係冇嘢㗎。阿丁同你分手啦，係佢自己嘅主意。佢要搬，因為佢唔想再欠你啊。唔啱咪分開咯。男人之間做乜做到咁肉酸啫？你根本唔知佢需要乜嘢，佢需要你支持佢，唔係叫佢做依樣做嗰樣，咁樣去支配佢咋？你唔好喺度屈我，我不嬲對阿丁好好嘅。細腸，做人唔係咁㗎，要顧下人感受。你對阿丁係咁，你對拳館又係咁樣。慈善賽我撐你，唔代表你啱啊，只係我唔想睇住拳館冧咋。我知你為咗拳館好，但係你咁樣自把自為，師傅都唔會認同啦。唐十一，我唔使你教我點樣做嘢，講到尾師傅最信嗰個係我，你唔妥我啊嘛，我哋唔好合作啦。聽日慈善賽你唔好去添啊！佢哋全部都係衰人嚟㗎。對唔住啊！
唔關你事㗎。咪係咯，係細腸喺度發癲，佢喺度收批士啫嘛。係啊，唔使理佢㗎，安心喺度住啦。係咯，多謝你哋。唔使客氣。誒唔好講啦，我哋快啲執嘢，執完嘢食餐好嘅。啊！誒，我個仔，點解嗰邊仲未派嘅？我派埋呢度，派嗰邊㗎啦。哦，唔該你快手啲啊！呢個細腸都唔知搞乜嘢，越嚟越過分。我哋撐硬你㗎。唔好勞氣，而家最緊要咧就搞好慈善賽，其他嘢等師傅翻嚟再講啦。咁好啦，唔講住啦，係咁。點啊？呢個11到而家都係幫住細腸。11講得啱嘅，始終個騰龍搞嘅賽事點都搞得好睇睇，其他嘢遲啲再算啦。知叔。阿傑啊，係你啱幫我做大位，幫我招呼啲嘉賓嚇。阿嚟，你幫我出去睇睇，睇你獎杯到咗未？知道。啊，仲有2個鐘頭比賽啦，啲拳手仲未到。嚟啦，嚟啦！喂，大嚿，幫我帶啲拳手嚟更衣室。我哋班拳手連錢都未收到，陣間點出賽啊？冇理由嘅，咁多人冇過數俾你咩？你仲講咁釘娘話你會俾筆尾數我㗎？你兩個一個推一個，係咪玩嘢先？唔係，嗱唔會嘅，我上個禮拜過晒錢俾佢㗎咯喎。除咗機票同埋酒店錢之外，我哋一個仙都收唔到啊！冇理由嘅，我明明俾咗幾廿萬佢。嗱，而家我唔理，咁釘娘我就揾唔到。總之冇錢俾嘅話，我哋唔出賽。嗱，好唔好？嗱，唔好咁嘈，應該場誤會嚟嘅啫，可能係銀行個數出咗問題嘅啫。嗱，你信我，我盡快搞翻掂佢，俾個交代你嚇。嚟入更衣室換衫先。哦，得，我哋嚟。你信我，我盡快搞掂佢嚇。細腸嚇，發生咩事啊？咁多人會唔會夾帶私逃㗎？師叔唔好生人唔生膽啦，應該係一場誤會嚟嘅啫。我而家揾撳釘娘，師叔你幫我睇住個場先嚇，好快翻嚟，快啲翻嚟啊！死咗邊係撳釘娘？喂，撳釘娘，你住一代二代，你去邊度啊？旅行咯。旅行你唔好扮晒嘢啦！旅行你要熄電話嘅咩？喂，今晚嘅慈善賽你都有份㗎，呢條爆咗俾我聽啦！你冇俾到錢嗰班拳手啊！拎咗啲錢去邊度啊？你咪要走佬啊！而家係啊，咪走佬啊？點啊？啲錢我攞晒去還債，點啊？你咬我啊？你跟我翻去同佢哋講清楚。呢啲黐筋嘅，有咩證據話你俾咗錢我？啊？個慈善賽由頭到尾都得你一個人搞嘅啫，所有文件啊都係你朱世祥一個人簽嘅，啲海報啊、記者會啊，全部人都知，但係得你一個係老細咋，關我咩事？知嘅咩啊？打我啊？打！大街大巷嚇，你朱老闆有頭有面，報警啊！叫差人嚟啊！睇下邊個蝕底。啲錢我按咗騰龍籌翻嚟㗎，冇呢啲錢我挑樓㗎啦！你俾翻啲錢我啦！黐線！我求下你啦，你俾翻啲錢我啦，冇錢俾翻拳手，我死得㗎啦！你死你嘅事，鬼叫你唔大識人，風頭唔係咁易攞㗎，行開啊！師叔點啊？手喺你度啊，拳賽開始啦，仲未傾細腸啊！唔好咁緊張，入去再講啊！放心啦，一定可以拆掂佢嘅，嚟啊！傾咩啫？佢兩個都走佬啦，你哋唔係新友社？唔好意思，係咩啫？唔好意思啊！阿 Leo 哥係嘛？係啊，即係咁嘅。阿細腸份人咧就不嬲好交代嘅，我諗有啲誤會嘅啫。不如慢慢傾下咧。傾？做咩好傾啊？事實就喺騰龍拳館借搞慈善賽為名，呃錢為實。Leo 哥真係唔係咁樣。唔係咁嘅，而家我上台踢爆你哋。我求求你，你俾少少時間我一定俾個交代你嘅。唔該你啊！唔該你啊！你快啊！唔該晒，唔該晒。你過嚟坐下先啦，過嚟坐下先。嗱，千祈唔好俾佢哋走，我哋諗辦法，好快翻啊！喂，不過去到呢個地步，你仲有咩辦法啊？係咯，
我揾阿挺幫手。咩話？揾阿挺？唔係點啫？睇住騰龍死咩？邊個？係，我去睇。好。揾咗。係啊，我哋出咗啲事，想你幫幫忙。仲要等幾耐啊？嗱，呢度等多陣好冇？一係就俾錢，一係差館件係咁啊！翻嚟啦，翻嚟啦，你翻嚟。挺哥，做咩咁掃興拉到走啊？唔係我想玩嘢啊，係佢哋呃我在先啊！咁我同翻拳手交代㗎。唔會嚟嘅啫。唔會，細搶走埋佬喎。嗱，你信唔信我先？你打完比賽，我即刻俾錢你。佢哋條數我孭。挺哥，你回想你點話點好啊？時間都差唔多㗎啦，記定啱啱。今日打場精彩比賽俾你睇嚇。Get ready。師叔，上台頒獎好懶好懶。係咯，反正件事都搞掂咗啦。唔好講，呢條細腸搞到一鑊泡。如果唔使我哋搞掂啊，我真係嚇到鼻哥窿都冇啦，笑得出。3位裁判一致通過，呢場比賽係由紅方騰龍拳館嘅黃顯武勝出。而家我哋有請騰龍拳館嘅教練司徒壽先生為我哋頒獎。笑啦！阿挺，喂，搞得幾好啊！恭喜晒！唔該晒你啊，真。如果唔係你，頭先場拳賽實爛尾㗎啦。大家都係騰龍出身嘅，咪當幾師兄弟搞場慈善賽咯。你放心啦，啲錢咧我哋會慢慢褪翻俾你嘅。得啦，嗱，仲有冇計傾先？雖然而家各有各，飲哥始終都係我師傅，大家始終都係師兄弟，我都唔想你哋死嘅。我明嘅。你信唔信都好，文仔件事我真係唔知嘅，所有嘅嘢都係 Poly 搞出嚟，文仔搞到咁，我心都好唔舒服。算啦，件事都過咗去啦。我知你點睇我嘅，得擲手段，急功近利，淨係想贏。係，我係好想贏，但我更加希望大家各自訓練拳手喺擂台上面公平咁競爭。我記得師傅講過，騰龍嘅金腰帶等住我嚟搣。好，咁喺泰拳錦標賽度見，一言為定。點解唔服我啊？聽日見，拜。細腸，住喺丁房㗎。走先啦，拜。點解？你點解唔理我啊？我咁中意你，你點解咁狠心啊？你走啦，我要收鋪啦。啊，對唔住，你可唔可以俾一次機會我？你原諒我啊！嚇，我真係好中意你㗎。你飲大咗啦，不如你翻屋企休息啦。嗱，阿丁，我哋喺翻埋一齊，好似以前咁樣，我哋開心心咁咪好咯。嗱，我唔會再逼你做啲唔中意嘅嘢，
我聽晒你話，好冇嚇？你唔好咁啦，我哋真係唔夾啊！你講乜嘢啊？你話乜嘢唔夾啊？嚇？點解唔夾啊？你知唔知道你自己係乜嘢啊？你又聾又啞，我有冇嫌棄過你啊？我幫你去揾嘢做，我幫你租埋屋，嚇？我對得你咁好啊！你點解要咁對我啊？點解啊？你飛我啊？點解啊？喂，做咩你做咩啊？喂，你走！朱世祥，而家嚟擔保你，你辦完手續就走得㗎啦。入間房度等等啦。坐呢度。你嚟做咩啫？睇下我點折墮。你錯完一次又一次，你害完騰龍呢一著草，而家仲搞阿丁，你覺唔覺得收家㗎？阿丁已經同你分咗手㗎啦，你仲夾硬嚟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唔好鬧啦，世祥，我哋嚟幫你嘅。幫咩啫幫？飲醉酒啫嘛，個個飲醉酒都係咁㗎啦。你仲唔知衰啊？你咁做分分鐘要坐監㗎。朱世祥，丁恩慈話同你係朋友，頭先一場誤會，佢唔告你，你而家可以走。執翻身彩啦，阿丁唔告你啦。你係邊位啊？呢個幾時輪到你講嘢啊？咩啊？講嘢都冇字啊！你估你好啦，唔好嘈啦，差館嚟㗎。好，我哋而家翻嚟，師傅翻咗嚟，叫我哋即刻翻拳館。師傅，世祥，波波已經將成件事講晒俾我聽。師傅，件事唔係好似佢哋講咁樣，你聽我講，成件事因為咁釘娘。我知你好難過，大家都好明白。你一心一意為拳館，點知俾人呃晒啲錢啊嘛？錢冇咗唔緊要，好在班師兄弟夾手夾腳幫你擺平呢件事，咁你好多謝人哋啦。都冇做錯事，咁你咁都叫冇錯？我都係因為我唔好彩俾人呃咯，師傅。細昌，你係搞個爛攤子，要班師兄弟同你補鑊啊！而家隻鑊補翻好啦，你就翻嚟，咁你咪好着數。我晨早同你講過，咁釘娘信唔過，叫你唔好搞㗎啦。我為騰龍做咗咁多嘢，而家一個唔好彩俾人呃，你高佢嚟針對我啊！細昌，你講夠啦，同班師兄弟講對唔住啦。我冇做錯，我點解講對唔住？如果唔係你一心一意要搞慈善賽啊，班師弟會不和咩？嚇！如果咁樣係錯嘅話，就係11錯。好，你話11錯嘛？我俾機會你，同我講清楚。師傅你偏心，係我冇為騰龍攞佢一條金腰帶，佢哋個個都叻係我冇用。我想發圍，我想報答你。我知道你想11翻嚟騰龍，我一手一腳掹佢翻嚟。師傅你冇多謝過我。10幾年嚟，我為騰龍撲心撲命啊！我做咗咁多嘢，騰龍有咩麻煩由我去孭？我哋成班師兄弟本來好團結，自從佢翻咗嚟之後，成班師兄弟就想反我。師傅，如果冇我嘅話，騰龍唔會有今日；如果冇我嘅話，師傅你唔會覺得咁舒服。你話係唔係先？世祥，你唔好本末倒置啦！嚇，我估念你一心為騰龍，想大事化小，點知你死不悔佢，冥頑不靈。你知唔知啊？要搞好一間拳館，唔係話賺幾多錢、幾出名就得㗎啦。至緊要係講人和啊，上下一心、和睦相處，先係一間好拳館嘅根本。你最錯就不得人心，睇唔起班師兄弟。你做錯咗事咧，就將責任推喺人哋身度。你對阿丁就識得控制，唔俾人自由，得唔到人就搞人，咁你夠錯未啊？原來你睇我咁唔順眼，咁我咁多年嚟為騰龍做咗咁多嘢都冇用啦。你咁唔滿意我咪走咯。你到而家仲唔肯認錯，你冇得救㗎啦！你走啦！以後啊，唔准你再踏入騰龍一步，走！
做乜嘢啊？你係咪想踩多我2腳啊？唔係啊，我擔心你咋。你以後有咩打算啊？你唔係好憎我嘅咩？唔係啊，你對我好，我知㗎，我記得㗎。雖然我哋做唔成情侶，但係我哋可以做朋友㗎嘛，係唔係？多謝。你唔使擔心我有手有腳，我識行識走，搵2餐冇問題。我好想幫你啊！有冇錢？有啊，我今日出咗糧。你成副身家俾晒我都得。我知道你對我好，第時我見到呢100蚊，我會記得你幫過我會企返起身。點啊？發泄完有冇開心翻啲啊？我仲好擔心佢，係咪我累到佢咁啊？啤酒啊？啤酒好苦嘅。其實咧，中意飲啤酒嘅人咧，就分2種嘅。一種咧就係飲嚟放鬆自己，飲完就成個人開心晒。另外一種咧就係借酒消愁，呢啲都係個人嘅選擇。好似細腸咁，呢條路就佢自己揀，冇得怪。所以你唔使怪責自己，亦都唔好因為佢影響自己嘅生活。由呢一開始，我會俾心機打，唔會再諗啲唔開心嘅嘢。咁就啱啦。但係你要做好心理準備，你聽唔到嘢咧，會蝕得好多嘅。如果想贏咧，前面仲有一大段路要行，唔可以一步登天嘅。我明㗎，有得打咧，我好滿足㗎啦，我唔會放棄㗎。無論如何咧，我會陪你行埋呢段路嘅。嚟啊，繼續練啦！一時進再一時退了速像風，一束權你即失重地震天動，舉起手享受勝利置身半空，風光數秒鐘，下天再負功，run fight，一擊即中痛不屬痛，won't we fight，有人在進攻，越練越勇，熱血有氣盛與衝動，又是命中，心中的火焰更閃動，越負越重，汗血裏在乎我的夢，不息自信，擊出一